上去，我哋點影相啊？哇！呢度係咯，佢唔係啊，佢係咁樣啊，佢係嗰個特色嚟嘅。哇！呢個公園啊，就係呢個仙人掌公園。哇！幾多？係啊！哇！就想種呢棵咁樣嘅嘢。你阿媽嗰時就係想係啊！哇！咁但係咧，大嚿。佢嗰時就扯到長晒㗎嘛。佢中間嗰度嗰個紫荊咧，佢呢個就真係好不過呢度咧好多蚊，唔係好多烏蠅啊！烏蠅啊！好多烏蠅啊！四圍嬲嬲哇！呢度咁大個。好多烏蠅。都係啲仙人掌類嘅，不過呢度又好鬼多烏蠅。哇！呢啲就細啲啦。細啲啦，係啊。好，我哋行過呢啲。哇！呢棵都係即係嗰一類。嗰類，但係我哋好香港未見過咁嘅色。係咯。我未見過咁嘅色水，都係嗰一棵㗎啦，嗰棵㗎啦。
大就唔係好大㗎啦。就係呢啲西班牙嘅特色。嗰個市場兩個魚市場， 100嚟係嘛？咪做去邊開咁近？ 24就係白色。老過我哋。當然啦。活化晒嘅。活化咗佢，活化咗。呢個舊市場咧活化咗，咁都有啲有啲肉檔喎，有啲水果檔。呢上邊有冇？上面應該可能冇乜開嘅，咁冷清。